大家咧去一個大自然嗰度咧，就去做一個祈福團啊！我哋呢一個係新年就嚟到啦，咁啊當然咧，知道大家咧以往都有啲好唔開心嘅經歷啦，咁我今日帶你哋去做一個祈福嘅，咁我哋會走入個大自然，記住嗰度咧係有一棵好大嘅樹嘅，我哋跟我過嚟嚇，各位團友。嗱，各位團友就係呢一棵大樹啦，你將你唔開心嘅嘢咧，就對住呢個樹窿抒發出嚟先，然後先至去許願嚇。咁嗱，許願咧就需要有啲祭品啊嗰啲咁啊，我哋唔需要嘅。我哋只要做一個代表你自己嘅心情嘅物件，放喺我哋預設咗嘅一個祭祀嘅一個物品上面咧，咁你哋咧就跟住咧就係去祈禱下啦。咁然後跟住咧就會達成㗎啦。咁好啦，我哋過嚟呢邊咯喎。嗱，嚟到呢一度咧，呢度咧就係有一個碑喺度啦。你會見到咧有好多吉祥嘅説話嘅，有事事順利啦，有呢一個前途無量啦，好緊要啊呢樣嘢。冇錢咧就好多嘢都嚟唔到嘅，都做唔到㗎嚇。有呢個長樂未央啦，亦都有歲歲平安嘅，大家都係好中意嘅呢一樣嘢。你會見到呢度咧就好似有一個千秋架咁樣，有聲嘅。呢個係點樣咧？就係令到大家咧祈咗福之後，放低咗啲唔開心嘅，俾咗呢棵大樹去散發喺呢一個大自然嘅能量啦。咁然後跟住咧，你就好安然咁坐住呢個千秋，聽住啲咁清脆嘅聲音，蕩下蕩下就好悠遊自在咯喎。咁好啦，咁咧就我哋好啦。叮叮叮叮，過咗半個鐘頭之後咧，各位都做咗你自己嘅嘢，擺咗落呢一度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嗱而家咧，你哋逐位就幫我哋去介紹一下，放低埋或者講咗你嘅心情之後，大宇宙嘅能量咧就會幫到你哋㗎啦。好，我先啦嚇，導遊係啦。咁我會係同頭先一樣啦，我希望2026年咧有一個新嘅開始啦，幸福滿滿咁樣啦。咁而我放低咗我嘅作品咧，其實就係有幾朵花仔嘅，即係自己勾嘅花仔。點解會勾嘅花仔咧？就係本身咧自己一路勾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可以將自己個思緒啦、寧靜啦，同埋我會覺得好安穩嘅，因為其實勾嘢你可以一班人享用，又可以自己個人嘅感受自己去做。咁你每做一件物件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會擺一種唔同嘅心情落去嘅。咁多數你即係譬如如果假設我要做俾啲老友記啦，咁啊梗係要一個好感恩嘅心情去做啦咁樣。但係點解頭先我做啲花花咧？其實我都期望即係大家每一個人見到啲花花都會開心啦，同埋喺自己心入邊，除咗你個心情之外，我想每個人都有一朵花俾自己，屬於自己嘅花咁樣嘅。係啦，咁就係咁啦。因為頭先我哋本身大家各有各做咧，係未有呢個組合嘅。不過我都想講多少少就係基於頭先大家做完之後咧，我哋覺得不如將大家嘅心情嗰樣嘢做一個整合，變咗一個好似寺廟幸福寺咁樣。其實我哋叫佢做幸福寺咁樣啦，係啦。咁希望各有各，大家一齊去欣賞每一句説話或者每一件作品咁樣咯。係啊。多謝晒嚇！第二位團友，咁喺我哋過時過節裏面啦，我頭先分享嘅就係悲喜交集啦。咁好多時我哋可能會面對好多外在嘅嘢嘅時候，可能覺得好黑暗，或者係好多壓力咁樣。咁所有嘢都好似好黑暗、好模糊嘅。咁但係其實喺裏面咧，我哋內心都有好多寶石。我覺得每個人裏面都有好多正能量嘅嘢嘅。咁我哋可以喺裏面揾翻我哋嘅寶石啦，係啦，提醒翻自己啦，有啲聲音。咁當我哋離開咗我哋嘅黑暗裏面咧，其實裏面有好多光明，有好多甜蜜嘅，係啦。咁過年啦，我好中意煙花嘅。咁我覺得煙花雖然係一刻嘅燦爛，咁但係嗰個燦爛係其實喺我哋個腦裏面咧，我哋可以去記住佢嘅。咁而我嘅小朋友好中意食甜嘢，咁所以我好想將我嘅開心、我嘅甜蜜都同佢哋一齊分享，而佢都俾咗好多開心快樂。咁所以外在嘅嘢係點都好，其實只要我哋打開自己個心，其實裡面仲有好多好嘅嘢喺度。好，第三位團友。
我整咗嘅作品咧，就係中間呢個有3個心連住啦。咁一個大心咧就係少少咧就係自己啦，中間就係小朋友啦。咁其實側邊嗰個咧就係我覺得其他無謂嘢咧都唔緊要，雖然好似疑似黐住啦。咁係啦，即係總之就 enjoy 自己同自己中意嘅人一齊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好似捱苦咧，好似少少跌跌地咁樣啦。咁其實就好似喺條鋼線上面咁樣。其實有時係開心，可能企得好穩，但係有時亦都係好似好容易跌倒咁樣，可能隨時就會跌低。咁我都整咗一個側邊呢個欄啦，其實就好似一個安全網，自己安全網。咁都希望即係無論係咩節日啊、咩情況都好啦，都容讓自己嘅情緒，或者都接受自己開心唔開心咁樣。好，你三位有好多謝要分享。咁最後我哋揾到光明、揾到盼望、咁多希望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不忘我哋間中都會有退後嘅時候，會有孤獨嘅時候，但係唔緊要嘅，我哋可以就翻去大自然啦。大自然呢度係俾到我哋自愈嘅能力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加強佢。一個咁平實嘅大自然，其實佢都係有另一面，好似戴上珠鏈之後變成一個好華麗嘅自己。咁帶住呢份祝福、呢份盼望，我哋一直係飛翔，永遠跟住你走向未來嘅道路，走去光明，更多嘅盼望，走去更多嘅更美好嘅人生。好啦，多謝咁多位團友。咁一陣間咧，你哋可以再即係祈有福啦。咁最後咧，想話翻俾你哋聽，人生咧起起跌跌咧係個個都要經過過㗎啦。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唔好咁匆忙，唔好咁倉促。所以最尾係 walk don't run， 千祈就唔好貪快，按部就班，要慢活，咁你就會活得好開心㗎啦。好啦，多謝各位同我分享下。我哋嗱，雖然我見唔到即係過年同唔到小朋友一齊啦，咁但係我有個信念咯，即係可能有一日可以過年嘅時候同小朋友一齊整啲嘢食啦。咁咧，我哋有個即係整嘢食啦，咁有鑊啦，同埋呢個係我頭先揀嘅一個樂器咧，俾我感覺係好大自然啊，好安靜啊，同埋好舒服。咁啊過年嘅時候整嘢食啦，咁啊有蛋啦，有雞啦，有番茄啦。雖然好簡單嘅菜式，咁但係喺個過程裏邊嗰份做俾小朋友啊，同佢一齊過啊，嗰個感覺咧係好好嘅，一個好好信念。咁期望啦，即係有一日小朋友講爹 I love you 咁樣樣啦。咁但係雖然喺個期望，但係而家呢個階段咧係 I love you 爹咁樣樣。咁而頭先聽到有一點咧，就係話過年嘅時候，如果啲利是派收都覺得係一個好困難啊。咁但係頭先喺我哋做過程裏邊啦，見到一封好似派利是嘅利是咁樣啦。咁其實入邊啲字都好有意思啦，讓愛多一點啦。咁同埋喺俾寧靜，喺有陣時候過節自己覺得好孤單或者安靜嘅時候，但係其實安靜寧靜裏邊，其實係一個送俾自己一個對自己一份嘅愛，嗰份嘅安靜。咁新年咧，我以前同媽咪一齊過，佢每年都會準備紅棗糕嘅，所以我去佢屋企咧就會係食紅棗糕啊咁樣。咁頭先我講過話，我真係年初一可能就冇乜機會見佢啊，年30晚都好。咁我頭先就一見到呢個 packaging 同埋我哋個組員揀咗呢個雪花糕嘅包裝，我就覺得好有意思，靈機一觸。其實佢會唔會組合成一個好似我自己準備俾自己嘅年糕咧？入邊嘅字都好有意思啦，有你有禮啊，或者記憶中的歲月，咁都 remind 自己其實即係可能我自己已經有獨立一個，即係我同小朋友一個小家庭都好，未必可以係一個以前好重要嘅節日，或者而家都好重要嘅節日同我父母一齊過，但係我自己其實可以都製造呢個記憶回憶，同我小朋友開始由年初一啲特別嘅 memory 咁樣咯，係。同埋呢個同阿琪都好相似啦，我頭先攞咗呢個安靜愛你，我覺得呢個安寧愛我都係。反而我就 remind 到我自己就覺得佢雖然係只能過一個可能好簡單、好安靜嘅年初一或者新年，咁但係倒翻轉換個位思考，其實可能呢一個 moment、呢一個環境係愛我嘅一個祝福、一個禮物俾我自己。
咁呢一個咧，我哋製作咗成利是封啦。但其實我係好中意呢一句讓愛多一點嘅感覺，係啦。呢個説話，我覺得為我嚟講係好有意思啦。因為其實我啱啱做過雕塑嘅時候咧，咁其實我自己係即係話唔想見人啊。新年嘅時候我都想匿埋自己啊咁樣。但係其實新年嚟講咧，可能即係對我嚟講而家係好想匿埋自己啦。但係其實小朋友即係又唔可以，即係我自己又唔可以話帶埋小朋友匿埋啦咁樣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俾到小朋友感覺到其實新年見到啲親戚朋友啊，其實都係好開心嘅，都係有愛嘅感覺咁樣，俾佢哋感受多啲愛啦。咁樣，咁可能為我嚟講會有多啲動力去應付呢一個新年啦。見到佢哋開心嘅時候，係啦，即係係啦，俾多啲愛大家咁樣，係啦。咁同埋我係揀咗啲皮羽毛啦，因為啲羽毛對我嚟講，我真係好想好似羽毛，好想好似羽毛咁輕啊！我覺得每日我自己嘅感覺都係好重，係啦。咁如果係好似羽毛咁輕飄飄，甚至飛起身自由自在咁樣，其實我都係好嚮往咯咁樣，係啦。咁同埋呢條嘢咧，其實對我係就唔係聽覺嘅效果，對我係一個視覺嘅效果咯。因為其實係我覺得望落去嘅感覺，雖然佢快咗少少，我覺得，但係如果係慢慢流落，好似流沙咁樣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可以喺我好混亂嘅思想入邊，或者係好唔舒服嘅感覺，或者係傷心嘅時候望住佢，可以分散啲注意力啦，令到自己可以安定少少咁。我就揀咗呢一張自己，我就好中意記憶中的歲月啦，呢幾個字嘅，因為每一個人都有每個人嘅故事，亦都有個過去，亦都有眼淚，亦都有笑聲，亦都有不同嘅經歷。咁我哋都要活在當下啦，係咪？因為人生真係好無常嘅，未必會知道下一秒會係乜嘢。咁我哋就展望我哋嘅將來，我哋活得更好。我自己頭先個雕塑分享就係話嗰個自尊心受損。咁我再諗深一層，即係好挫敗，即係覺得自己好失敗。一直以嚟，因為小朋友9歲啊，我小朋友都咁一直以嚟，我覺得咧幸福咧呢樣嘢咧，好其實一直都係由自己 create 嘅。但係咧，我就印象中咧就係覺得係先生俾，又或者係小朋友嗰度攞翻嚟嘅。咁但係嚟緊呢年，即係特別新年啦，咁可能都要走入程序啦。即係我想希望有一個即係有個希望就係將呢樣嘢要自己清楚係，即係自己可以製造到出嚟，唔係依靠第三者咯。即使可能日後可能投入喺其他感情裡面都係。如果我冇呢個信念或者呢個安全感咧，我相信係一個 loop 嚟嘅啫。所以我好希望係有一個信念，自己係可以製造到幸福俾自己，咁個福就會到。呢一世都會跟住我，係就係嗰個時候可能就係好寧靜，真係好大對比，所以好孤單。但係倒翻轉，其實安靜喺度愛緊你。愛你呢個你係講緊我自己係咯，即係我哋喺呢個環境，其實我哋都係就好似 pamper 緊被愛緊咁嘅意思。即係我覺得呢個字